好喎，係咯。梗係啦，對住個譜彈噶嘛。喂，我冇譜喎，所以呢就係唔記得晒呢個譜。但係你都可以彈得到啦。咁啊，有話阿 Tim 同我哋唱啦我都唔記，得去邊段。有阿 Keep 同我哋唱啦，阿 Keep 唱最好尾嗰段啦，係係啊冇錯咪？因為佢驚阿 Tim 又會成日有賣佢牌子啊嘛，又係係啦呢班一班 Tim 咁樣又唔掂啦。咁所以都係冇錯冇錯。阿 Tim 啊，不如唔好停啦。好啊，你咁似 Gym Coach 啊嘛，不如你又唱多隻啦，係咪？跟住你會有 Gym Coach 嘅歌啊？我有譜嘅話就得咯。冇嗱，你有安排到 Streets of London 啊嗰啲咁嘅喎係嘛？係啊。咦 ，Sammy 喎，Sammy 入嚟啦。佢想企喺度唱呢次。不如咁啊，我哋聽個電話先啦，好唔好啊？好啊好啊你有個電話想攞飛喎？嚟，喂，唔係，攞隻鞋出嚟先。喂，喂我細聲啲啊，喂。喂，聽唔聽到？哇，聽到啊！你好性感啊，把聲，你叫咩名啊？我好凍啫。你好凍啊！你叫咩名啊？我叫阿 Man。你叫阿 Man 啊？係啊。哇，阿 Man，你咁凍係咪喺個被窩裏邊聽緊我哋嘅節目咧？我個被窩睇唔到電腦啊。你將個電腦擺上張床度，跟住一齊聽下我哋嘅節目。OK， 好多謝你打電話嚟啦。你知唔知道你係好有機會攞到 Mercury 嘅演唱會飛嘅咧？所以我先打嚟啫。係咪啊？哇！你真係果然係好似啱瞓醒啊，準備瞓係嘛 ？OK， 阿 Man， 嗱，不如我好簡單問你一個問題啊。咁啊，頭先我講過咧，有張麗瑾啦，有 Trinity 啦，同埋有邊隊係呢個做呢個表演嘅咧？咁表演嘉賓嘅咧？ Mercury 啊。啊，係啊！哇，叻女叻女。答到咧。好，我獎阿 Boris 嗰射一答。 OK， 咁咧就有少少失控啊佢哋。阿 Man， 咁啊恭喜你啦，你就得到2張飛啦。咁我哋會有專人聯絡你噶啦。咁你有咩想同我哋清運嘅嘉賓傾下偈啊？都冇乜啦。講下啦。叫光頭咁冇乜聲。唱多啲歌啦。唱多啲歌係咪？喂，禮拜4嚟玩啦，嚟啦！你好似禮拜6仲有場係咪而家？係啊，宣傳下，我哋每個月嘅禮拜4，第一個禮拜6，你喺邊度唱啊？喺我哋筲箕灣青協嘅中心裏邊。哦，你記得嚟咯。即係中意嘅時候咧，揾阿 Tim 咁得噶啦，指住個鼻哥咁啊。係咪？揾阿 Fiona 啦，我主席啊。多謝阿 Man。好。多謝阿 Man。多謝阿 Man， 多謝晒。你好酷啊 Man，恭喜你啊！多謝晒。唱多啲歌，唱多啲好歌。好 OK，好 problem，應承你。拜拜。拜拜。咁大聲做咩你？而家淨係同你一個講嘢咋？到你咯，繼續唱歌咯，唱隻咩歌啊？你係咪 Sammy 喎？頭先話 Sammy 嚟唱嘅喎。Sammy 唱一隻 Streets of London Ralph Mattel 嘅一隻歌啦。OK， 可以換一換位嘅。Sammy 同我哋唱咗 Streets of London 係咪？阿 Tim 幫佢彈咧。呢隻歌咧亦都係民歌裏邊一隻唔可以冇噶嘛。Billy， London 冇錯，最緊要聽歌詞喎，因為呢隻個歌詞係好勵志、好有意思嘅。其實佢個彈法咧都好好，即係好經典啊，好經典嘅 folk rock 嘅彈法。folk rock 嘅彈法。OK， 我哋一齊，我學得似唔似係一齊唱啦讀出聲口吻啊？唔緊要，唱2段，好啊，好啊，好啊。 OK， OK， no 嚟 problem 啦，嚟啦，Streets of London。Seen the old man in the closed down market, kicking out the papers when it's worn down shoes. In his eyes you see no pride, and closely by his side, yesterday's papers telling yesterday's news. So how can you tell me you're lonely and say for you that sun don't shine? Let me take you by the hand and lead you through the streets of London. I'll show you something to make you change your mind. Have you seen the old girl who walks the streets of London? Dirt in her hair and her clothes in red. She's no time for talking, she just keeps right on walking, carrying her home into carrier bags. So how can you tell me you're lonely and say for you that sun don't shine? Oh, let me take you by the hand and lead you through the streets of London. I'll show you something to make you change your mind.
完整嘅一隻半首嘅 Swiss London，好完整咁半首嘅，因為 Swiss London 你彈得好完美啊嘛，即係完咗個尾咁樣咯。No problem 啦 Sammy 就今日感冒啦，咁啊，啊，之前唱到呢個 Swiss London 冇問題啊，呢啲歌係即係經常一齊玩嘅一隻歌啦，亦都好好和嘅一隻歌啦。好啦，跟住阿添好似乎有人蠢蠢欲動咯喎。梗係。你係咪準備唱歌啊？Keep 係嘛？阿 Keep，不如咁啊，喺呢個環嗱最後啦，嗱應該係其實係第4部分啦，係嘛？嗱，其實我哋應該有啲大合唱嘅歌完噶，不過喺大完之前咧，我俾你再唱一隻歌。好，嚟啊，阿 Keep 嚟 ，Seven Daffodils。Seven Daffodils 堅定流啊！好啊，Seven Daffodils 坐呢度啊 ，Keep，真係揸住支咪坐過嚟啊！咁咧就鮮花OK， 你要講嘢咁啊，Billy 呢個嚟，佢等佢快啲坐低唱歌先啦。好 ，Seven Daffodils Brothers Four 咧喺嗰次嚟香港演唱咧都會有唱過呢個歌啦，咁啊，即係亦都係非常經典嘅一隻歌。你中意唱 keyboard 嘅？高音啲啦，嗬，高 key 啲啦。Seven Daffodils Cable Four，OK， 嚟啦。Cable Four in E。OK， 阿 Keith， 我哋聽下你把靚聲啊！Brothers Four 嚟咗呢度啊 ！Team Sammy, Keith and Boris Four，yeah！ 話從阿 Billy 啦，擺明當我冇到啫，真係。Billy 咧通常係嗰個即係彈嗰個好低音咧，有個咧有時即係 Peter Paul Mary 嗰啲咧，喺度彈佢唔唱噶嘛，嗰個最大功勞係佢兜得好啊，真係。頭先踩完，而家捧翻我上嚟一流啊！呢啲哇幾和真係，我不如真係唔好俾佢停啦，唱到拉開話題竟然啊！OK 咁啊，有個 email 咧就話咧，阿 Christine 就想問咧，就佢話阿 Michael 叔叔係咪唔喺度？咁啊係啊，因為 Michael 叔叔今日咧就有 Billy 公公。OK， 我哋 Billy 咧講多次，因為 Michael 叔叔咧佢今日咧就係出咗差嘅，係啊，我覆翻呢個 email。OK， 好呢個時候咧，
我哋就聽個電話，呢個電話就攞呢個另外嗰2張飛，好緊要啊！最後呢個時候派埋呢2張飛，送埋2張飛，下個禮拜仲有嘅。咁幾多張啫？話係咪總共？下禮拜你開賽打多次嚟嘅，其實如果打得通嘅話，我哋總共有幾多張咧？其實總共咧，我哋會有10張飛嘅，10張。頭先送咗2張啦，而家跟住會送呢2張，再跟住仲有6張，係啦，冇錯啦。下個星期記住唔好錯過啦喎。嗱，記住我哋嘅熱線啊，係1001條線啊，係 25297123嘅。而家我哋聽個電話先，喂，係你啦，冇錯啊，講。你又好似頭先嗰個咁咩咁嘅，大聲啲聽唔到啊。係。阿 Boris 哥哥，你好嘛，你好嘛，叔叔你好。咩？叔叔講者係邊個 ？Billy 公公啊，真係 Billy 公公啊！我今日回魂都唔使咁樣噶，難得我回魂。你叫咩名？香港啊？仲有青偉文歌組班朋友，你哋好。你好。哇！我唔使問你問題，已經送飛俾你啦，咁識講嘢。好，多謝多謝。你叫咩名啊？我係 Christine 啊。哦，你係 Christine。阿 Billy 叔叔你好啊。唔知點解你阿 Christine，佢今日裝咗香未啊你啊？阿 Billy 你爆咪？你太緊張。你知唔知 Billy 啊？你發唔發覺咧？佢阿 Billy 叔叔特別好聽嘅啫。梗係啦。阿 Michael 叔叔都冇咁好聽嘅，唔緊要啦。我後生個 Michael 叔叔啊嘛。係啊。Christine 啊，我象徵式都問你一個問題啊。係。頭先咧我哋有 Mercury 啦，有張麗瑾啦，仲有邊一隊係會有嗰晚做表演嘅咧？哎呀，唔識答喎。佢咧就係叫 Train 咩嘅咧？其實我覺得咁樣，我問啲問題問得唔係幾好㗎啦。我再問多一次個問題啊，因為我講嘢唔係好正啊。係冇錯，你講得啦。嗱，有呢個 Trinity 啦，有張麗瑾同埋有邊隊話 ？Mercury。呀，咁難答你都答到嘅真係，唉，恭喜你啊 Christine。頭先其實咧我明白嘅，因為 Christine 咧，我哋咧有個苦衷嘅，因為有啲朋友咧佢可能咧打電話嘅時候咧就睇唔到上網㗎，因為佢係用同一條線㗎嘛，係嘛？啱我頭先就講嗰樣嘢，佢就漏咗咯。我原諒你 Christine。Christine 你喺邊度啊？多謝，喺度，你喺度係嘛？係。咁啊，多謝你電話啦，我會送2張飛俾你㗎喎。有專人會聯絡你噶啦，送上唔係你攞上嚟攞或者，係我哋會同你聯絡啦。你記住留低個電話俾我哋嘅 Fanny 大使啦。好啊好啊。同埋你想唔想有冇嘢聽歌唔好咩完啊？最後尾嘅說話同佢哋講啊。唔好留低喎。都冇啦，Billy 你唔好嚇親人啦。係嘅係嘅係嘅。會嘅。係嘅啱嘅。如果你早啲瞓到喎，睇完我哋節目。哎呀，我仲未入車喎，我哋唔好講咁快。OK， 多謝你 Christine。咁好啊。多謝晒。唔該晒。拜拜拜拜拜拜。阿添，阿金啊兄弟，好開心啊！送咗兩套飛出去啦。我冇份不過。喂，你下個禮拜打電話更加之開心。頭先我叫你啦，我俾隻馬你做噶啦。你又唔打電話嚟係嘛？好啦，下次我會打電話嚟。OK， 下個禮拜啊，你上我哋網打電話嚟啊。我問嘅問題又係好難答。打得，哎呀，你打得好講你。OK， 咁啊，我哋喺呢個時候咧話，Billy 原來11點45分46分。咁點樣收科好我哋？唔收噶啦，唔收啊！我走啦，你繼續。唔係我聽朝翻工喎，仲要。咁啦。其實咧就頭先我唱嘅歌唱得咁開心啦，不如唱多一隻又係咁和嘅歌啦，好唔好啊 Keith？你哋拿手好嘛？好啊 Sammy。咩歌？我見到你見到好似呢隻叫咩名啊 ？Gone the Rainbow。自己嚟升過嚟啊！我哋叫好嘛，一齊入嚟啦，坐喺入晒嚟啦，不如坐喺隔離啦。係啦。咁呢隻歌算唔算我哋大合唱最後一隻歌咧？唔制，好歌唔好俾你停咯。咁不如好啦，我俾你唱多一隻啦，唱埋呢個《Gone the Rainbow》之後，嚟啦，不如好唔好啊？阿天，呢首阿東唱。阿東，阿東你都可以一齊唱。OK。阿東咧睇首歌好正嘅。係啊。阿東準備啦喎，《Gone the Rainbow》有冇？哦，第10頁嘅原來。keyboard 幾啊？我幫你揭下。OK。呢個歌又係唔係？哇！我見到咧啲字好蒙㗎喎。Peter Paul and Mary 成日揭過呢一頁係嘛？成日唱嘅呢隻歌，炒晒啦都。Christine 中唔中意呢首歌啊？Christine 已經收咗錢。喂，你喺 Ivy 面前，你喺 Ivy 面前講 Christine， 你知講乜？你知唔知反大忌嗰啲？喂，你答錯咗線。今日天氣幾好喎嚇！你講咩話？Gone the Rainbow，講到 Rainbow。阿添翻嚟啦，翻嚟啦，回韻。嚟啦 ，Team 到 Rainbow，OK， 一齊嚟啦，黎古東。Shoo, shoo, shoo-la-roo, shoo-la-rat shack, shoo-la-ba-ba-coo. When I saw my Sally baby build come people in the bush and lorry. Shoo, shoo, shoo-la-roo, shoo-la-rat shack, shoo-la-ba-ba-coo.
When I saw my Sally baby become people in the bush I lorry. Here I sit on Buttermilk Hill. Who could make me cry my fill? Every tear would turn a mill. Johnny's gone for a soldier. Shoo, shoo, shoo-la-roo. Shoo-la-red shack, shoo-la-babacoo. When I saw my Sally baby become people in the bush I lorry. I saw my flags, I saw my wheel, to buy my lover's sword of steel. So the battle he might wield, Johnny's gone for a soldier. Shoo, shoo, shoo-la-roo. Should the rainbow gone the dove? Your mother was my only love. Johnny's gone for a soldier. Shoo, shoo, shoo-la-roo. Shoo-la-red shack, shoo-la-babacoo. When I saw my Sally baby become people in the bush I lorry. Shoo, shoo, shoo-la-roo. Shoo-la-red shack, shoo-la-babacoo. When I saw my Sally baby become people in the bush I lorry. 啊，太好玩啦！一隻 Gone the Rainbow，原來咁先咁好玩嘅喎，梗係。唉，我哋節目而家正式開始。冇錯，我哋青運民歌組開組啦。係啦，我哋咧不如咧有機會咧福星高唱就唔好話下一集啦，我哋就搞多個 function 啦，好唔好啊？添好啊，叫做福星青運唱咁樣啦。係咪真啊？青運福星高唱。不過你嚟我哋嗰度。哇，好遠喎！筲箕灣你有專車嚟接送可能好啲。我就係巴士啦。阿 Sammy 會揸車送你。巴士。Benz 嗰啲咪得啦。應該同阿大股東傾喺嗰邊裝翻個 server 啦，咁喺嗰邊做節目就 OK。Billy 嗱，我就奉勸一樣嘢啦，你今日上嚟玩得咁開心咧，我真係好想你咧翻去青運呢個大本營啦，因為佢哋係真係一個大懷抱嚟嘅。佢真係唔得閒咯，見到睇。你咁樣 sell 我去人哋嗰度咧，我好快俾人斬佢。嗱，你唔好以為你今日上咗嚟咧，佢哋會冧翻你啊！我知道佢哋咧真係都好想你翻去嘅，有機會你同佢一齊玩啦。係啦，我有機會回魂翻香港先講啦。唔使驚啊，其實我啲組員都經常揾張紙嚟拜你嘅。OK， 揾啲飛鏢掟下佢。咁啊，講多次喺呢個時候咧就你唔知咩我整噶嘛？非常開心啦，非常多謝，即係唔想完咁啦，添。咁啦，嗱，我又俾1分鐘，或者唔好1分鐘30秒，你賣下廣告。15秒算數啦。有啲咩想特別同大家講下咁啊？呢個時候。其實今日我有功臣 Anita 咧 ，Anita 唔好錯，阿塔姐啦，係啦。佢咧就經常要其實講下嘢嘅，宣傳下嘛。阿塔姐。係咯，我哋。阿塔姐，你係乜嘢委員嘅職員啊？歐陽副，你係副乜嘢咪？總管嚟噶，乜都做。歐陽總管，即係你掃地啊嗰啲咁樣。係啊，即係你外父定內父？4分3年係啦。阿塔姐，塔姐，好啦 ，hold 住唔好喐，係啦 ，hold 住喺塊邊。塔姐好似唔多點唱歌喎，頭先。我做嘢噶嘛。哦，你係做嘢嘅啫。OK， 即係整下吉他咁樣，換下先啦。冇錯。OK， 塔姐俾30秒你講。開始計時，有計時 OK。每個月嘅禮拜六頭一個星期六啦，就喺我哋中心個 hall 度，就晚上7點半至到10點鐘有個 house concert 嘅，咁歡迎大家嚟參觀或者一齊同我哋唱下歌。我哋一齊玩一齊 jam 都得噶噃。費用全免嘅，記住呢樣嘢。咁似警座位無限。咁即係完全歡迎所有各界人士啦，即係全香港九龍新界都得㗎係咪啊？只要點樣啊，就嚟得㗎啦，指個鼻定係真係。你仲可以喺上面買杯呢個嘅。買杯吉他飲下。一流真係。買杯咖啡。飲下奶茶。買杯吉他咖啡。一路飲住聽我哋唱歌。真係好嘢。
冇錯，咁都可以飲，真係一流啊！真係。咁係咪即係嚟，或者係即係叫直頭嚟啦？我哋可唔可以講多個地址啊？講多次個地址啊！阿塔姐，你講多次個地址。成個警訊咁樣。講多次個地址。係呼籲下我哋嘅大眾。筲箕灣喺筲箕灣順豐花園順豐花園 E 座嘅一樓。E 座一樓，冇錯。搭地鐵方便啲啊，C 出口啊，唔該。C 出口。上次案發現場喺都喺嗰度。呢個邊度開始失控啦？我發覺咧，乜叔叔就因為做完之後黐黐地線，你而家做完之後黐線啊，邊嚟開始？OK， 咁啊，塔姐咧就介紹完啦。你哋每個禮拜，你係喺一個月裏邊有一個禮拜六係嘛？第一個禮拜係啦，第一個禮拜六咁就。如果或者你哋嘅網址咧，可以講下俾大家聽下。上去你嘅網址咧就係記住咯，記住 www 唔係我哋係 listen dot to stroke cw folklet。咁長，你講啲英文，我都唔係好明你講咩英文，你串出嚟得啦，串俾你聽好啊 ？HTTP 唔使 HTTP 嘅 LISTERN dot DO2。第二個講啦，算啦。阿 Tim 阿 Tim 你喺邊度住啊？你記唔記得你嘅地址？柴灣中風花園。我哋不如由阿塔姐講啦。都係塔姐講，阿 Tim 你都唔掂嘅都係。哎呀！其實咧，阿 Tim 咧佢就係佢個網址係你設計噶嘛，係咪啊？係啊，即係聽㗎。我俾你講多次，俾你講多次。衰人啦，都識串啦。Listen 係 LISTER。哦有bingo 兩次你講咗。DO stroke CW 即係代表星運啦。福就係福裝嘅福啦。NET 一個字嚟嘅。CW Folklet。記住咯，各位記住呢個網址。好啦，我哋今日非常之多謝青韻啦，成班哇，呢個旅行團嚟㗎，搞到我都青春埋啊！真係，你不嬲青春過。Billy，你啊真係唔係好唔 qualify 啊！其實 Billy 咧今日咧非常之做得好好㗎啦，因為 Mel 叔叔都冇你咁多嘢講啊。你咁識兜啊！一次兜晒兩個。嗱 Mel 叔叔咧就因為佢係外遊啦，所以今日咧佢有呢個公事咧，佢嚟唔到啦。喂，下次真係有機會上嚟一齊玩啦。即係過咗去辦公啫，係咪？係辦公冇錯。過嚟辦公，咁捉翻佢過嚟啊！我哋今日非常多謝青韻啦。嗱，不如咁啦，喺我哋最後呢個時候咧，我哋唱一隻歌，就一路我哋飛歐我哋鏡頭咁樣就完呢隻歌啦，好唔好啊？未試過呢個情況喎，第一次獻給你哋好唔好啊？青韻，嗱，我哋嘅音樂一路飛歐，跟住然後咧，我哋嘅鏡頭就一路準備撳，唔好一路飛歐啦，撳啦，就去到第二個畫面咁啦，好嘛？首歌叫做《青韻民歌》。但係首先我哋會多謝唱之前，我哋再次多謝青韻啦，俾掌聲。多謝青韻，多謝所有 chat room 裏邊同埋喺電腦旁邊嘅朋友啦，同埋一啲喺床裏邊聽住我哋阿 Man 咧 Christine 咧，哇！佢哋把聲真係係啦。我再一次就重複就係話下個禮拜咧，就我哋會繼續再送 Mercury 嘅另外嗰幾張飛嘅，冇錯啦，所以有啲攞飛，記住打返嚟喎 Iris， 知道啦 ，OK， 我哋嚟啦，最後一隻歌，青韻民歌做，一隻咩歌啊？添，唱一隻咩歌？誰做？ OK， 嚟啦！唱星韻民歌組，你俾我唱呢個大故事。阿添嚟啦，正經啦，最後一隻歌。OK， Go。你 solo 好嘛？好啊，嚟啦。唔緊要，嚟個叫誰做 A 啊？誰做綠藻？破花間起舞，萬鳥空中飛翔，令我不勝讚好。誰做大海，萬片天空色彩布，耀眼發光星辰。問你可否知道，誰做天空海闊，做了細小朝露，誰做美妙樂章，能讓我讚美創造美好。跌到心於土裏，又會再生出。
我真想知道。好多謝青雲同我哋一齊 jam 歌。喺將來嘅日子，我好希望能夠再請到青雲同我哋一齊 Billy 公公再 jam 歌，好唔好啊？好。誰做天空海闊，做了些小朝露，誰做美妙樂章，能讓我讚美創造美好。誰做馬子，藏着生機於土裏，又會再生出來，令我真想知道，又會再生出來，令我真想知道。